最近天主教華人圈有大事發生，就係1月25號有大型嘅話劇公演。而家我咧就喺佢哋嘅排練現場啦。咁等我訪問下佢哋先。Hello， Yvonne 你好啊 Connie 你好。我想請問下你咧，今次你係飾演一個咩角色咧？社工太太。社工太太，哦，即係賭 Sir 太太。咁我想問下你啦，今次排練嘅過程中咧，有冇啲乜嘢難忘嘅事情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？有啊，從未試過由頭喊到落尾。嚇，喊咁多啊？哦，係咪賭 Sir 恰你咧？唔話得俾你知喎。嚇，又係咁神秘嘅？咁真係要期待下啦。係啊，唔可以劇透啊嘛，你嚟睇咪知啦。多謝你嘅訪問 ，thank you。Francis 你好啊，我想請問下你，今次你係飾演咩角色咧？你話咧？哦，我知啦，一定又係奶奶啦。你估錯啦，今次我係做醫生啊，仲要係專科嗰隻。哇，專科醫生同奶奶好大分別喎。係啊，完全唔同噶。你係咪好想睇咧？係啊，我真係好想睇啊。咁你仲唔去買飛？吓？唔係你請咩？話依啲，吓？咁即係點啊？Hi James，你今次喺套劇度係飾演咩角色咧？今次咧，我係飾演一個好有 heart 嘅社工。哦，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嚟聽下？唔得，你嚟睇咪知咯。咁你今次會唔會唱歌咧？我梗係會唱歌啦。嗱，你快啲嚟睇啦，你就會知噶啦。哇，我真係好想睇啊！哇，呢度好大班人喎，等我入去訪問下佢哋先。Hello， 你哋好啊 ！Hello， 我想訪問下你哋咧，今次係負責咩表演咧？不如等我答啦。我哋咧就係負責跳舞嘅。哦，跳咩舞可唔可以透露多少少啊？可以嘅。唔得，唔講得㗎。講多少少啦。咁我透露少少啦，我哋今次係用 Michael Jackson 首歌嘅。哇，已經講好多咯喎。咁有咩想同觀眾講啊？我哋好俾心機，排得好辛苦㗎，所以大家一齊嚟睇啦。Hello Kevin。Hello。你今次再演舞台劇有咩感覺啊？好好啊，一大班人一齊排戲幾好玩㗎。咁排咗幾耐咧？由9月到而家上演，哇，都差唔多4個月，都唔算長咯。咁4個月話短唔短，話長唔長，咁順唔順利啊？幫天主做嘢點會順利得㗎？佢俾好多考驗我哋㗎。哇，咁辛唔辛苦啊？幫天主做嘢，辛苦啲冇所謂啦，最緊要你哋鍾意睇啊嘛。關我咩事啊？梗係關你事啦，你有份睇㗎嘛。哇，訪問完你哋咧，我真係好想睇啊！咁1月25號見咯噃。咁喺邊度做啊？唔係啊嘛，到而家你都唔知啊？係喺 Richmond 嘅 Gateway Theatre， 喺 Richmond Hospital 隔離。咁你嚟睇2點定7點半啊？哇，仲有2場揀添啊！係唔係啦？一於2場都睇。咁大型嘅天主教福傳音樂劇唔係成日都有㗎。對上嗰次，哇，都成13年前㗎啦。唔知使唔使等多13年先有得再睇咧？哇，咁真係要2場都睇啦！到時見。